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Moonasa 嘅 channel，我係 Hailey Mona。咁第一支影片上長氣少少，講下到底我做緊啲乜嘢嘅。咁大家睇我嘅背景，可能都估到其實 Moonasa 就係提供療愈嘅服務啦，亦都會搞唔同類型嘅 workshop 嘅。咁我本人亦都好中意做唔同類型嘅手作啦，同去旅行。咁所以呢個 channel 主要都係想分享一啲我嘅經驗同諗法。咁絕對唔係一個淨係講旅行 tips 嘅 channel 啦。咁但係如果你有問題，亦都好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咁我會盡量去解答大家嘅。事不宜遲，第一支影片呢，我就想講下我啱啱去完嘅一個旅行，就係 Rapa Nui 復活島啦。咁 Rapa Nui 復活島就屬於智利啦。咁但係咧，呢個島係會有自己嘅入境申請要填嘅。咁雖然我之前做 research 係有睇過啲人講話都幾容易卡關啦，咁但係今年嚟講咧，其實所有嘢咧都已經簡化咗好多啦，亦都方便咗好多，只需要上網填好晒啲資料，咁你係確保有地方住，有報到行程咧，咁其實咧就可以喺出關嘅時候就拎到一張 PDI，咁就去方便你登島嘅。喺 Rapa Nui 咧，我哋就租咗一間叫做 Ulu 校嘅 hostel 啦。咁 owner Francisco 咧，咁係親自去到機場去接我哋啦，亦都已經準備咗呢啲茶點去招待我哋嘅。咁我哋去到當日其實真係落咗好大好大雨啦。咁連個導遊嚟接我哋嘅時候咧，都話係難得一遇，全日都落雨咁樣咯。咁不過我就覺得，即係雖然落雨，但係亦都係一個祝福啦，因為呢一個落雨真係令到我哋可以好好地清洗啦，亦都安靜落嚟去感受呢個地方嘅能量同文化咯。我哋第一個去嘅地方叫做 Ahu Akivi， 咁呢度有7個摩艾像啦，咁佢哋咧係全島唯一會望住大海嘅摩艾嚟嘅喎。咁有咩咁特別呢？原來佢哋就係代表住1000年之前第一批登島嘅 explorer， 咁所以佢哋望嘅方向就係佢哋嘅故鄉啦。跟住我哋嚟到海邊嘅塔嗨，喺呢個地方，你會揾到一個有眼睛嘅摩艾像。呢一個係唯一一個被修復之後，亦都被畫上眼睛嘅摩艾像呢，其實都係揭示緊以前島民嘅信仰，因為喺佢哋嘅信仰入邊有眼先代表有 power 同 spirit。咁唔係每一個摩艾像都會有 spirit 嘅喎。咁點樣先可以滿足到呢個條件呢？首先佢要去到嗰個 platform 上面，要企到起身。最尾先會被畫上眼睛，咁呢一啲嘅摩艾咧，先會係成為一個被島民去敬拜啦，去做儀式啦嘅一個宗教場所咯。另外咧，我哋喺呢個地方仲第一次睇到一個以前人民居住呢個船屋嘅 foundation 啦，呢個橢圓形嘅石堆。咁咧，但係唔係每個人都可以住入去啦，一定係一啲社會地位好高嘅，例如 leader 啊，佢哋嘅族長啊，咁樣先有機會去住入去一個有瓦遮頭嘅地方。其實基本上咧，佢哋嘅生活都係喺室外嘅。咁除非即係天氣差，咁可能佢哋就要揾呢一啲山洞啦，或者一啲就係leader 啊，咁佢哋可以住入去個船屋咁樣咯。第二朝睇住呢個靚景，食完個早餐之後，我哋就開始咗我哋嘅行程啦。咁第一個去嘅地方咧就叫做 Aka Hanga，咁佢以前咧係一個好重要嘅祭祀中心啦，亦都叫做 Ahu。圖入邊呢個石堆咧就係啲人經過實驗之後發展成為嘅 garden 嚟嘅，啲人就會喺個窿入邊種植唔同類型嘅農作物啦同植物。咁同埋之前都有講啦，因為佢哋嘅人民生活其實係露天為多啦，咁所以總要揾山窿去做一個避風港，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入邊仲要有個好簡易嘅地圖，就話俾即係大家知道呢個島上面有邊度可以做避風港咁樣嘅。咁喺呢個半島上面咧，亦都發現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石頭啦，包括呢一隻紅色嘅石頭。咁呢個咧其實係用嚟做喺摩艾頭上面嘅一個裝飾啦。你見有陣時有啲摩艾像嗰啲相咧，個頭頂會有頂好似帽咁樣，就係用呢一種紅色嘅土做成㗎啦。跟住我哋就去到一個叫做 Ahu Tongkagili 嘅地方，佢係島上面一個最大嘅摩艾位置啦。咁有成15個站立嘅摩艾嘅。
咁亦都係我哋經常性喺明信片度會見到嘅一個景色。咁就我哋係終於親自去到啦。咁喺呢個地方，呢個15個摩崖像望住嘅到底係咩地方咧？呢個巨大嘅山就係一個叫做Ranu Rakaku 嘅地方，佢係一個採石場啦，所以亦都被稱為 Mother Rock，因為所有嘅摩崖像都係嚟自呢一度嘅。我哋行嘅時候咧，咁其實大大小小有啲未完成唔同階段嘅400個摩崖，咁就可以喺呢度揾到啦。另外，我哋仲可以喺呢個地方去了解到底摩崖係點樣製造出嚟嘅。咁摩崖像咧本身係點樣雕刻咧？佢係瞓喺度嘅。咁你可以喺圖入邊都睇到，中間有一個啦。咁佢咧首先就會被雕刻五官，跟住佢個身軀到底有幾大，最尾先會利用可能繩啊、槓桿原理啊、一啲方法啦，咁就去拉起佢，咁就雕刻佢嘅背脊嘅，跟住再揾到個 platform。企喺度畫上眼睛，咁樣佢先成為一個真真正正有靈魂、有 power 嘅摩崖咯。跟住呢個地方叫做 Ahuti Pitakura，咁佢咧有最高嘅一個摩崖啦，亦都有4個球形嘅石嘅。咁呢個傳說係由呢個 Hutu Matua 嘅船帶嚟島上面啦。呢4粒波波嘅石頭咧就係擁有磁力嘅。咁以前啲人咧嘗試擺個指南針入去咧，係發現係完全失效嘅。咁但係當然因為為咗保育佢，所以而家已經圍住咗啦。喺晏晝，我哋就有一段好 relaxing 嘅時間嚟到呢個 Anakana 白沙灘。佢呢度嘅摩崖像咧，相對上都係精緻啲嘅，但係就細啲。咁因為佢其實係一個殖民去開發嘅一個沙灘嚟嘅。呢個嘅沙啦係超級幼啦，啲水又超級清，我都真係忍唔住冇帶泳衣嘅情況底下都忍唔住落水浸下腳咁樣，去感受呢個地方佢嘅能量係真係好 refreshing 嘅。第二朝我哋未天光就出發啦，一出門口哇，成個星空超級靚，仲見到一個未落嘅月亮。去邊呢？我哋其實就返咗去阿庫同嘅基尼嗰15個摩崖像嗰度去睇日出啦。哇，超級多人，個個都係嚟欣賞佢呢個美景啦。但係我哋咧其實參加呢個 private tour 最好嘅地方就係佢會就我哋嘅時間，因為你而家都仲見到有好多人啦。咁但係其實原來哇，一日出之後個個去趕行程，所以我哋最尾係真係可以影到前面冇人嘅一個超級靚嘅景象咯。跟住嘅部分，我哋就會去到考究一個好重要嘅 Birdman 信仰，一個鳥人信仰。因為 Rapa Nui 其實唔單止一個部族啦，有好多唔同嘅部族嘅。咁佢哋咧每隔一個年份咧，就會派出佢哋族入邊嘅勇士嚟到呢個 Oregon 半島去集訓，跟住喺一個特定一個盛大嘅日子入邊，佢哋就會去到呢圖入邊呢幾個島上面去比賽。攞到一個完整嘅鳥蛋返嚟，咁佢先可以有呢個資格成為佢哋嘅領袖嘅。咁呢個係佢哋以前集訓所居住嘅一個石屋啦。咁佢嗰個路程包括係要爬落個 cliff 度啦，跟住游來回14公里咁樣先可以成功咯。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挑戰嚟嘅，都係。跟住我哋就去到呢個Oregon 半島上面嘅一個叫做 Rannoch 嘅火山口。呢個火山口真係非常非常之靚，係根本我覺得影相係拍片都係影唔出佢咁靚嘅一個火山口嚟嘅。同埋呢度你呢嚿石頭其實係一個 Birdman 嘅雕刻啦，咁但係其實已經好難睇得清。係 Rapa Nui 嘅 private tour 好快就完結啦，咁但係咧亦都真係好值得花時間去自己感受下喺呢個島上面生活嘅氛圍同埋嘅生態。我哋喺岸邊就可以清晰地睇到有海龜嘅好多嘅狗狗，咁仲有喺呢度可以攞到一個
唔使錢嘅紀念就係 Rapa Nui 嘅 passport 印啦。咁同埋都想 share 俾大家，我喺 Rapa Nui 度影到一個非常之靚嘅日落，就係第一日落完雨之後放晴，我哋喺岸邊所影嘅一個日落。share 少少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啦，咁 Rapa Nui 咧而家係由 LATAM Airline 度獨攬咗個 service，所以如果你想去咧，係真係建議你盡早 book，如果唔係就逼住要買 business class 噶啦。咁 Rapa Nui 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嗰一段落啦。咁但係當然我嘅旅行係唔止 Rapa Nui 啦，仲有智利其他地方嘅。咁但係如果要分享就實在太長啦。咁所以如果你對於 Rapa Nui 或者智利有啲咩問題，歡迎留言話俾我知，我會喺下個影片盡量去解答大家嘅。咁另外想講就係第一次拍片，仲有好多唔習慣嘅地方啦。你頭先嗰段片其實都好多係由相去組成嘅。咁我希望嚟緊即係我都會有個突破啦，可以利用影片去多做呢個分享嘅。好啦，咁我哋下支影片再見，拜拜。